好，介紹翻呢款 PoE 或可以用48W 火牛 network 轉翻 coaxial cable，即係話針對一啲舊嘅用戶啦，或者 lift 啦，咁佢又要想用 IP cam 咧，咁就可以用呢對啦。咁就 IP cam 好處就冇干擾啦，因為尤其是行 lift 嘅時候唔會有水波紋嗰樣嘢出現啦。咁波啊 cam 啊槍啊一樣嘅啫呢個。咁就呢度入呢件係呢個 receiver。咁而家我行 PoE 嘅，冇插火牛嘅 PoE 轉咗做 coaxial 啦，供電有埋電啦，因為呢件係 transmit 係冇插火牛㗎。全靠呢一條線，因為過嚟呢條 BNC 呢條翻手機部有信號，兼且供電俾佢着咗，跟住再派翻一個 PoE 同埋 data 咧入翻支 cam 度，呢條藍色 data 線，呢條 LAN 線，咁就都冇嘢，好簡單，冇嘢設定㗎啦，就咁篤落又已經 OK 嘅。咁當然，如果你個源頭係冇 PoE 嘅，淨係得 data，咁可以插翻隻48W 嘅火牛。48W 嘅，咁又好簡單。